大家好，今日我要介紹嘅活動就係 Be Yourself Workshop 啦。咁呢個活動咧就主要分咗3個部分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 BMI 講座知多少啦嘅講座啦。第二咧就係健康食物烘焙坊嘅。第三咧就係隨便說說，隨便罵罵隨便嚟嘅。好，咁首先我哋而家嚟示範一下呢個 BMI 知多少講座會大概會係點樣嘅流程啦。咁 BMI 講座咧，主要就分咗為三個重點嘅。首先咧就係重新認識 BMI 啦，佢係乜嘢？點解佢咁普及啦？第二咧就建立基本嘅概念啦，解釋 BMI 嘅由來同埋核心價值啦。而第二個重點咧就係解讀你嘅 BMI 數字啦。喺呢個環節入邊會教大家點樣去揾出自己嘅 BMI 啦，同埋識得分類同埋了解後面嘅健康風險啦。第三個重點咧就會係超越 BMI， 即係打造真正屬於自己嘅健康生活啦，打破呢個迷思，我哋會提供啲比較實用嘅建議啦，同埋引導聽眾去關注嗰個數字轉向去關注健康嘅行為嘅。咁請問你哋啱啱聽咗我哋講咗之後咧，你會對我哋 BMI 講座有啲咩嘅諗法咧？你會點樣諗咧？都有啲認識咯，不過就都係有少少知啲唔知啲咁咯。哦，我好明啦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咗一本咧 BMI 知多少嘅小冊子嘅，咁我交俾同學先，你睇一睇，你睇你會對佢有啲咩了解啦？哦，入邊有講述 BMI 嘅由來嘅，同埋點樣去測量 BMI，同埋點樣善用 BMI， 仲有可以喺從飲食到運動。都有好詳細嘅講解，仲要講埋健康風險，咁即係一本好詳細嘅小冊子。哦，咁即係你而家更加了解到 BMI， 結合翻我哋啱啱講咗嘅內容，你就更加了解到 BMI 嘅用途啦，或者點樣實用喺你平時生活上面啦，係嘛？係嘅，係嘅。哦，真係對你有好大嘅幫助咧。咁即係我呢個活動係一個好成效嘅活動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到第二個活動啦，就係健康食物烘焙坊嘅。咁喺我哋開始呢個活動之前咧，咁我就對各位同學咧準備咗食物敏感嘅一個問卷調查啦。咁啊統計咗就主要係有同學係有少部分同學係會有食物敏感啦，亦都有蜜桃啊，有其他牛油果咁等嘅食物敏感啦。咁我就喺開始之前我就做好咗問卷調查嘅，之後就決定咗咧要選擇嘅食物咧，我哋今日開始去嘗試嘅食物咧就會係芒果布丁嘅。好味，好味。點解咁好味咧？點解咁好味咧？咁就係因為食落去就口感同平時普通芒果布丁係一樣嘅，但係佢入邊嘅成分咧就變咗做更加營養嘅啲食物物料啦。咁同時咧又可以食到美食，可以食到甜品嘅同時咧，就都可以做到減肥嘅效果，就唔會增加你嘅負荷啦咁樣啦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咁可以食多啲。係啊，真係可以喺減肥同時都可以食多啲嘅，都可以可以希望大家明白呢個概念，就係即使你要去減肥啦，但係都唔會話唔可以去食嘢啊，唔可以去食某啲食品咁樣咧，可以換一個方法去食嘅。咁咧就到第三個活動啦，就係說說罵罵隨便嚟嘅。咁呢個活動咧，我哋主要就希望大家透過唔同嘅途徑啦，可以將自己嘅壓力啊，或者佢嘅煩惱啊講出嚟嘅。咁就會有4種方式啦，就係我哋去講出嚟啦，或者去鬧出嚟啦，或者去打字嘅，之後仲有寫出嚟嘅。咁就會有電話啦，仲會有筆嘅，有筆去俾你揀嘅。其實我就唔係好敢講出嚟嘅，咁我就會揀寫出嚟咯。你可以即刻寫低你嘅煩惱啦，之後就好似去整爛佢或者去撕爛佢都好，就希望你可以透過呢個活動咧，咁佢會更加即係舒緩到你嘅煩惱啦，或者係舒緩你嘅身材焦慮嘅。
咁就因為平時有時候身材焦得比較難去解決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呢個舒壓嘅方式啦，咁係去舒緩啦，去減低你嘅壓力咁樣咯。咁你寫完張紙，你會唔會有啲更加多嘅？你會唔會有感到更加嘅壓力咧？釋放咗壓力。釋放咗壓力都有啲嘅，係啦，哦心情舒暢咗啲。好，係啦咁即係代表我哋今次呢個活動就係好成功嘅。咁我哋就係咁多，多謝。好。